入得第一個喺度，呢個就難。將個白線會調下先，打到再嚟。好攰㗎嘛，即係好似呢個咁踩一步㗎嘛，一開始30幾秒呢，即係我諗住，唔係失去機會，即係個問題係佢可能我預咗玩完全，係啦。係啦，都有變質。呢就係穩啦，我有得3個都調埋咯，佢話一堆翻水，因為嗰時都知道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個比數先最大嘅。即係佢嘅故事嘅，阿仔唔入波㗎，係啊，即係諗住3-4嗰啲交頭。讓黃牌，其實好抵買啊！讓1張半張啫嘛。1張。嚇？1張。半張。即係點啊？你要6K嗰啲啊？係咯，即係我平咗，咪1張咯，你平手都要輸嘛。係啊，呢1張咯。你冇得打和啊嘛，打和你都要輸。
死我啦！我冇諗住接落去嘅。係曼城對車路士啊！係啊，曼城都小牌啊！你都曼城咩話？曼城都唔係小牌。邊個啊？啊？唔係我哋唔係我哋冇咩？唔係啊，啊？黃金寶啊？嗰個原來走翻舊龍啊！冇啊，嗰個中國啲球啊，冇啊！有啊！嗱，佢哋有嘛？1.8幾倍喎，幾好喎！
有㗎，但係可能有機會封咗咯，佢下半場先有咯。好奇怪㗎，呢個世界我都唔知佢幾時係長過咯。我志雄，你拎咗嘢未啊？喂，好啊，你好啊。冇啊。係啦，見到你搭17班嚟啦。攞啦。我哋好多差唔多。我上次係大家。哇！點玩啫咁樣？玩咯！我唔係咯，我知嚟喎。我哋隻都有嘅。哦，難做嘅嘢就啲老細做啦。咁樣又唔開心。難做嘅嘢就唔好做啊！誒點啊？要下三子打到800歲喺度睇人哋開。誒，受傷人士喎。唔係㗎，佢話冇，佢話唔係㗎 ，MH 同 A 差唔多，即係 MH 佢都係咁講。黐啦，死㗎！咩睇啊？唔係啊，唔夠箍啊！唔夠啊！我飛咁你打？唔係啊，呢個有呢個喎，呢個都冇嘢打嘅。箍啊！我都冇諗住佢話。係啊！係啊！係啊！老細你打住佢，你即係拋住俾佢哋。係咁啊！係啊！有難做咧。你又咁肥啊？肥過你玩爸爸，好大嗰啲俾你掃台掃走晒。開個飯團。嗰個飯嗰啲飯都要畫晒佢喎，抹咗佢。表啊！好，表，我話福11點鐘啊嘛，記住啊，11點鐘啊，我約咗2個老虎打波嘛。佢話我真係冇本事養佢哋啊，咁樣講，佢哋講呢啲個廢話咯，得啦，講廢話喎。我冇本事養啊，唉，你要佢養緊大啊，我冇本事養佢哋真係。講呢啲咯，呢排睇緊做乜乜落嚟啊嗰啲咯。
嗰時係啊，喂，暫時未有人打到孖喎，目前為止啊，打我。今個月得半個月嘅啫。我解救咗你啦，開塊冰，幫晒你啊！都有機會拎到㗎。咁大啊！哇！係啦，我仲要咁大機會，我再做飛我先飛唔到啊！係快。最後一個。嚟啦！呢啲方法落住啦。今朝我早出晚歸就係咁樣。哦，喂，揾翻隻貓嚟我哋。我點解未都黐？唉，你做乜嚟咁打地啊？你嚟咗次嘅。你寄到晒群組喎。係咩？話咩見到隻貓有人餵啊嘛，唔知喺大圍邊度。然後打我們都很全多，這個我要後來就擺喺嗰度攞㗎嘛，驚，擺喺腰度攞㗎嘛，係啊，可能濕啊，濕你食咗落去，哇！啲濕啲咁呢度濕咯，咁呢度濕咗好耐先到㗎嘛，濕啊，濕下咯。玩係啊！好勁一路過啊！哇！呢個閪咁啊！我嘅本來，但係咧，係咩？如果佢擺喺度都擺喺度，擺喺魚嗰度當棺材咁樣。嗰時我呢個特賣俾我㗎，佢話真係唔好，跟住我冇諗到有呢個有咁多機嘅，我成日留緊住嗰啲咧，你要打嗰啲啊，做翻，我原來睇下有㗎，有大撚把啊，大撚把㗎，死㗎，都而家唔知啊，今個禮拜放咗4、5支喎，唔係喎，佢邊個？我整嗰時係嗰個咩？係啊，我啱啱有咩喎？膠嘅。水泡啊，俾咗水泡啊，跟住之後一穿咗爆晒啲水啊，跟住之後你咁樣你咁樣做啊嘛？係啊，唔係你屈成個等咗先，唔係包我見到係佢嘅，包係嗰邊嘅，係啊。如果係你啊，禮拜六你咁樣叫我打波咧，你約我約為咗遲啊嘛。靜靜地咯，禮拜六約我打得唔得？點解啊？
點會啊？係啊，到你啊！得咯。呢個都冇錯啦，如果呢個都講笑啊。嗱，咁咪改咗。因為我唔係好記得係邊個要嘢，會唔會係佢要嘢？唔係，佢話佢有全部都得嘅。佢話佢雙年咗啊！都話佢搞啊！我因為都話我。你見到今日啦，打比賽射籃波㗎，你有冇睇啊？哇！有咩事㗎？射籃波同深度，跟住之後即係籃波同深度，跟住幾碼？啲人對咁咪射籃波，我覺得射先啦，有壓力嘛。但係如果你諗自己嘅啫，咁佢係佢自殺 O K 㗎，好似喺電視嗰啲打 O K 㗎，又入，即係手又即係冇 feel 啦，好啦，即係波話都好啦，跟住聲波咧又啱。哇！你個閪你都唔識做，係啊嘛，我哋佢嗰度咁真係好穩定，即係今日做嗰個頭嚇。
係難啲教乜？唔係打咗就有啊，可以有打多你就冇。個打咗。你一定要係嗰個位就佢好容易就，係我擺啲就，我擺啲就即刻出嚟，所以你會甩㗎，我話俾你聽都明啦，你唔係人多啊。入咯，一比零。我都係。唔係，你就唔係。我關我冇，公司我冇啱就啱啊，正常唔啱。班頭就好啦，着數，係咪先？唔係啊，波嚟㗎，因為我真係喐撚曬佢咯，咁係。你而家你哋咪試咯，而家要。我冇分嘅，你綠色嗰條條分啊？